則美，華麗照鏡內，懸念暗內藏，超人的愛，深處鏡內，在一生故事漫長，迷失真心失方向，徒然知怎再漂亮，懷內暗抑揚，或許鏡花照白羊，終不再認識真相，唯有讓愛去照亮我倆，如星光般照亮雲上。曉晴，小姐啊，今日係咪有船上上海㗎？係，幾點鐘啊？今晚10點開身。唔係為錢，咁我俾佢錢，佢又會收啊！如果對我唔好嘅話，應該點罰你好咧？我知啦。如果對我唔好嘅話咧，我就一刀吉死你。你知唔知啊？我真係好想一刀吉死你。汪曉晴，真係你？點解你要走啊？你好驚我咩？放開我，放手啊！我都係收咗佢錢之後離開我，係咪真㗎？係啊，我係收咗你阿爹啲錢。點解啊？你咪有苦衷啊？你同我講啊，可能我幫到你㗎。冇錢真係苦啦。點啊，二世祖，淨係識得作威作福，好似呢啲挺人啊，俾人呃都唔抵可憐噶，同我躝開啊！我要吉死你！我要吉死你！死你！
爺仲未翻啊？你放心啊，爹，阿昌佢哋已經揾緊佢噶啦。我諗二哥係出去散下心嘅啫，好快翻嚟噶啦。點啊你？爹啊，你個額頭好興啊，不如快啲睇醫生啦。唔使啦，已經夠煩啦，唔想多事啊。姐夫啊，阿有業翻咗嚟啊！為咗咁個女人作賤自己，值得咩？昌啊，你喺邊度揾到阿有業㗎？出邊咯。咁我只係出邊邊度至得㗎？教堂附近市集啊。既然有人冇咩事啊，少玉啊，你同姨放出去先啊，等佢唞下啊。哦，姨丈早唞。咁早唞啊，姐夫。仲有啊，唔好驚動其他人。哦，知道。阿昌啊，你揾到有業嘅時候，見到啲咩？到底發生咩事啫？你唔怕講啊？我揾到二舅嘅時候，佢身邊有把刀，仲有血跡添。把刀咧？我淨係驚有事，費事留把刀喺現場。我用手巾仔包住拎翻嚟先嘅。我唔知道咁樣做啱唔啱㗎。我唔知道佢係咪兇器嚟㗎。我點都好，等有爺醒翻之後問清楚先。呢個老爺，係咪二叔翻咗嚟啊？佢冇咩事嘛？只係飲醉咗，冇咩事啊。冇事就好啦。阿爹啊，夜啦，你早啲翻晚休息啦。嗯。哥，你見點啊？有爺，我點解會喺度㗎？啊，我頭好痛啊！頭先飲得太多酒啦，飲杯深茶先啦。我喺教堂附近揾到你嘅時候，你醉到拋響地啊！教堂附近？有爺，你同我講，到底發生咗咩事？我記得喺教堂附近市集嗰度撞到曉晴，爹，原來真係呃我㗎。佢同我一齊根本就為咗錢，佢從來冇中意過我㗎。跟住我好嬲，我執起把刀，我好想吉死佢㗎。跟住好似跌咗落地下，跟住起翻身，跟住我醒唔起。算啦，諗唔到就唔好再諗啦。爹，我係咪做錯乜嘢啊？我咪殺死曉晴啊？嚇！我揾到你嗰陣時，得你一個人嘅啫喎，二舅。咁曉晴咧？我記得我吉傷過佢嘅喎。你唔會殺人㗎係嘛？亂噏！有爺淨係飲醉咗，全部都係幻覺嚟嘅。嗰女人啊，攞到錢一定有咁快走咁快，仲會留喺度俾你撞到咩？更何況係嗰女人直情呢個人都咁醉，有幻覺有咩出奇啊？爹啊，我真係冇殺佢係嘛？現場人有冇都有冇，更加揾唔到屍體，係你自己認住嘅啫。都真係好幻覺，一定係啊！你唔好亂諗咁多嘢，唞下先，瞓醒之後咧就冇事噶啦啊！係咯，二哥你快唞下啦。阿爹，我問過差館啲老友啦，佢話呢兩日都冇命案發生，亦都冇發現過屍體喎。應該冇事噶，係我諗多咗咋。呢個女人啊，呢賭錢仲唔快啲坐火車或者火船走佬咩？但係二舅冇受傷，嗰把刀點解會有血跡嘅咧？會唔會係二舅醉到連埋一條屍都唔知啊？嗱，荒謬！佢醉成咁樣，點有連埋條屍啊？係咯，你咪講嘢咁冇譜至得㗎。二哥隻手根本就冇泥跡，會唔會掉咗落海咧？荒謬！有嘢唔會做咁嘅事。總之咩事都冇發生過，有關呢個女人嘅事，全部告一個段落。阿爹，咁把刀點處置啊？即刻掉咗佢。哦。仲有啊，即刻同我叫晒所有人出廳。大家有眼見，因為嗰個女人有業依家嘅情緒好低落，為咗有業着想，
以後唔准任何人再提汪曉晴3個字。金雲有業都傷得好交關。總之，我唔想因為呢個咁嘅女人，令到有業再受到任何刺激。以後大家就當嗰個女人從來冇出現過。我咁樣做係想有業盡快忘記呢個女人，盡快企返起身。希望大家明白。哦，明嘅明嘅，有邊個做父母嘅唔緊張自己嘅仔女嘅？係咯，為人父母，就算啲仔女幾唔聽教都好啦，我哋一樣唔痛錫噶啦。係咯，大家識做噶啦。嗱，大家以後咪唔好再提嗰個汪曉，係咯，唔好再提嗰個女人咯。有我睇住，大伯你放心。總之邊個提親就罰邊個錢。老爺啊，你放心啦，為咗二叔，大家都好樂意咁做噶。二表哥，我唔想同你傾偈。你係咪嬲我同阿姨長講咗？我係嬲你啊，但唔係嬲呢啲。平時窒我啊吱吱喳喳，但睇人呢又唔見你咁醒嘅。如果你一早同我講許晴係衰人，我就唔會搞到今日咁樣啦。咁我真係唔知。唔知你慫恿我中個頭埋佢。如果唔係你嘅話，我就唔會搞到今日咁樣。總之一日最衰嗰個就係你啊！對唔住啊！我只不過想揾人出下氣啫。我知。其實要嬲嘅，即係嬲我自己蠢。但我真係唔明白，我做錯啲咩啫？點解我咁嘅報應嘅？你冇錯，錯嗰個唔係你啊！我冇錯，你知唔知啊？我錯得好緊要添啊！錯就錯在，頂我得人咁深，明知係個氹，都照踩落去，俾人呃完一次又一次。你唔好咁啦。等我仲以為揾到一個值得我愛嘅人，原來自己一廂情願。我祝有業真係天真嗬！我同自己講過噶，我一定會忘記呢個人，我會噶，我一定可以做到噶。唉，真係估唔到啊！二哥咁醒，佢都會俾人呃噶喎。其實好多嘢咧，真係唔可以睇表面噶。希望可以盡快放低啦。但我今朝見到佢，成個樣都落晒型，仲好似冇乜心情咁添喎。放心啦，過多一排就會慢慢忘記，會好啲噶。你唔俾錢，你咪使自走啊！黐線，我都唔識你。你好俾錢養佢喎！放手啦！你估離婚唔使俾錢㗎？你好俾錢我啊！你事業費咪老公攞啦，梁太，你點解會搞成咁嘅？我認得你啦，你就係嗰個無良律師。唔係，你冇咁樣衰啊！嗰個正式衣冠禽獸嚟㗎，到我乜都冇晒，錢又冇晒，老公又冇埋。我老公咧，我老公去咗邊啊？佢梗係匿埋咗，個死佬梗係匿埋咗。你俾錢我，你俾翻。唔通上次嗰單案搞到佢咁樣？未必嘅，可能佢根本就有咁嘅病啦。佢冇咁嘅病，我唔知，我淨係知道你哋設個咁嘅局嚟裝佢，就對佢一定有影響。當初係梁生發現梁太有外遇，因為證據不足，先揾個小白臉裝佢啫。呢啲可能就係因果報應。如果梁太唔係咁水性楊花嘅，點會搞成今日咁？佢為人係點都好啊，你都唔應該夾埋人哋設個局去裝佢。你覺得梁太唔啱嘅話，就應該喺法庭上見高低。明敏啊，我都講過，有啲嘢唔可以淨係睇表面噶嘛。冇錯，梁太表面上好可憐，但係都要為個行為負責，唔可以將責任推卸俾其他人㗎。袁律師，咁即係你啱晒啦，唔使為自己行為負責啦。我唔認為我自己有咩問題。我覺得律師應該持平公正㗎，但喺你身上，我真係睇唔到啊！
進步咗好多喎。咪阻住我啊！哇，同袁律師嗌交嚟啊！唔好提啊！其實間唔中嗌下交好平常嘅啫。哎呀，都唔明你哋啲男人嘅，成日以為自己啱晒，永遠都唔識得調翻轉頭，企喺人哋嗰邊諗嘅。咁又係棘手啲嘅。我又唔係要佢氹我淨係想佢多啲為其他人着想，唔好成日咁自我啫嘛。你話啦，係咪真係咁難先？咁難又唔係話好難嘅，不過唔夾就真係麻煩啲咯。唉，唔通兩個人嘅睇法唔同，就真係咁難維持落去？其實咧，如果你及早發覺嘅話，可以臨崖勒馬咧，都未算遲㗎。不如你試下放開啲，去留意下身邊其他嘅人啦，話唔定你會見到有人同你好夾咧。我咧唔知係咪睇你耍劍耍得多咧，我都覺得自己好有興趣啊。不如我同你一齊練啦，可能我哋會好夾咧。其實咧，有興趣未必一定要去學㗎，仲要睇下適唔適合自己㗎嘛。如果唔適合自己嘅話咧，我咧就一定唔會去學啦。咁即係，其實咧，我一個咁關心自己嘅表哥，我真係好開心㗎。我希望正表哥你一直都可以咁支持我呢個表妹，咁就好啦。支持呢啲做表哥嘅責任嚟㗎嘛。其實諗下咧，耍劍都唔係咁啱我都係跟二表哥玩下蟋蟀好啲。明敏，家姐，做咩一個人咁悶啊？冇出街拍拖咩？永華冇約你啊？唔係啊，冇乜心情去街啫嘛。三小姐、四小姐，袁律師嚟咗。三小姐，袁律師。明敏。啊，等我入廚房吩咐歡姐整啲下午茶先。袁律師啊，一定要食埋先准走啊嚇。好啊，多謝。咁唔阻你哋傾偈啦。袁律師飲茶。唔該。原來你中意呢隻顏色嘅花㗎，咁咪要送俾你啦。你認為梁太喺街搞成咁，一扎花可以當冇事咩？咁你想我點啊？我唔知，我淨係知而家我個心好唔安樂啊！所以呢扎花咧，只係節奏嚟嘅啫。我已經揾呢個醫生老友幫手，會將梁太交俾佢跟進。你放心啦，我呢個老友好信得過嘅，好多失心瘋嘅病人咧，佢都醫得翻嘅。其實今次我咁做咧，其一我係想幫到梁太，希望可以作出補償；其二我係想氹翻你。係咩？咁算啦。咁就算㗎啦。唔係你想點啊？喂，我唔見咗啲好緊要嘅嘢。咩嚟㗎？一啲好重要嘅嘢嚟嘅。你講我知，我幫你揾啦。就係想揾翻你對笑容出嚟咯。後生仔，咁啱嘅。哎呀，我今日啲白蘭花好靚啊！你上次咧就買唔到㗎，今次補翻數咧，係幾靚？唔使啦，婆婆。後生仔，你唔開心啊？梗係激嬲咗女朋友啦！如果係嘅，你就更加要幫襯婆婆買啲白蘭花嚟氹翻女朋友啦！嗱，唔好意思啊，婆婆，真係唔需要。哎呀，耍下花槍啫，至多婆婆啊送紮俾你氹翻個女朋友咧，第日先至嚟幫襯我啦嚇，係咁啦嚇。沒法認清，難以平靜，面對緣分的考證，無聲孤影。係白蘭花。全世界最了解我嘅，
就係你啦。你我再任性情定了，今生不退卸。微風般的回憶仍是來去，似要歷盡情話，要此刻你來聽。因你逼，因你喜，愛恨的滋味，告別了珍惜再會期。心再傷，心也想，我是不一樣。愛在燃的心再憂傷。喂，咩事啊，二少？我呢啲香水板嚟嘅啫，冇想過。你有冇整親啊，二少爺？其他啲貨咧，係咪喺貨倉度啊？其他啲貨送咗去碼頭，準備運去上海啊嘛。你放心啦，二少爺，我哋嘅友情香水銷量一定會好好噶。喂？咩話？唔係啊嘛，我會通知阿祝生噶啦。咩事啊？有業走咗去碼頭，將運去上海嘅友情香水咧，全部抌晒落海，好似癲咗咁，撳都撳唔住啊！阿友爺，阿爹，二叔，你為咩將啲友情香水抌晒落海啊？阿爹啊，我把實情同你講啊，啲香水係我為曉晴而做㗎，我將佢抌晒落海，就想將佢忘記。所以你睇下我而家幾輕鬆。你係輕鬆得過，你知唔知咁樣做會令鏡花堂損失好慘重㗎？錢可以揾得翻啫，如果唔係咁做嘅話，我驚我企唔翻起身。你咁搞法，我哋點樣同林維本交代啊？你話佢阿爹啊，你放心啦，為咗忘記佢，我盡情咁去玩，再世為人。阿爹二叔，我去玩啊！喂你，佢仲玩得落嘅真係，你真係自私啊！啊唔顧大局嘅，你又玩得開心啊！難為我哋要幫佢執手尾。大哥，你冇嘢啊嘛你？嚟，我扶你上房先。嚟。大哥，飲啖熱茶定一定神先。等我仲以為鏡花堂可以治癒晒佢，點知到而家仲有我哋啲老爺撐住。只怕咁樣撐法，都唔知撐得幾耐。有幫，爹，阿父啊，你冇事啊嘛？面色咁差嘅，我幫你揾個醫生檢查下。我唞唞就得㗎啦。有幫，咩事啊？阿母。我想同伯父講咧，我已經通知咗上海嗰邊，叫佢哋截住批運輸工人，等佢哋唔使去碼頭度催貨，起碼可以慳翻啲運輸費。咁樣啱㗎啦，盡量將鏡花堂嘅損失減到最低，希望可以救得幾多得幾多。我仲通知埋藍寶燕，同佢講我哋嘅宣傳會押後，叫佢取消個檔期先。哎呀，爭啲唔記得約咗藍寶燕添啊！好彩有幫夠醒目啊！如果唔係又要使多筆宣傳費。有幫啊，你做得好啊！鏡花堂有友邦喺度咧，真係幫輕我哋好多㗎。係啊，友邦啊，你做咩攞住大把件褸啊？我冇。上次我聽你講話中意我送俾伯父件大褸，咁所以我就託朋友喺法蘭西買多件送俾你，你試下。傻仔嚟嘅！上次我話你着得好睇啫嘛，要記到家陣都有嘅。唉，友邦咁有心啊，你應該開心至係㗎嘛。係啫。件褸咁貴買俾你咪得咯，使埋啲乜無謂錢。冇相干啦，爹，只緊要你開心。阿爹梗係開心啦。爹，唔阻你傾偈啦，我幫你攞翻個房先。乖啦。唉，友邦又乖又孝順，你做阿爹嘅應該安樂晒啦。算係咁啦。如果有嘢可以學到友邦一半，咁我就會安樂晒啦。啊，大哥啊！唔啱咁啊！不如我將阿友邦過繼俾你，等佢可以全心全意咁幫你手。二叔，我冇聽錯啊嘛！你話將友邦過繼俾阿爹啊？我諗住你阿爹呢一排為真係有業嘅事勞心勞力，咁我希望可以多個祝家嘅人幫輕下佢，咁你阿爹咪唔使咁辛苦咯。友邦都係姓祝嘅，就算唔過繼都幫到祝家㗎。咁我都係諗住
等大哥多翻個孝順仔關心下，咁佢可以開心啲啫。大哥嗬？我啊真係唔開心啊！冇咗個仔，冇得傾啊！你信我啦，我哋咁樣做係百利而無一害。嗰個二世祖而家同行屍走有乜分別？廢晒武功啦！我哋一於打鐵趁熱，將友邦過繼俾大哥。好話唔好聽，但係大哥兩腳一伸啊，鏡花堂嘅繼承人非友邦莫屬。係就係啫，萬一嗰個二世祖突然間生性翻，咁咪冇咗個仔咯。以有業嗰副咁嘅德性，到佢生性嗰日啊，我哋坐咗董事長嘅位喺度揞腳啊！禮手俾個仔人哋，我心揦住嘅。你有冇為友邦着想過？以友邦嘅能力啊，佢應該一早就出人頭地嘅，只可惜佢係生喺我呢一房度。就算幾叻仔都好啦，根本唔會有地位嘅。你都唔想我哋個仔好似我咁，因為庶出，幾本事都好啦，根本冇發圍機會嘅。就算我肯啊，友邦都未必肯啦。你放心啦，我會同友邦講清楚，我咁樣做係用心良苦，我將佢過繼俾人，就係想保住間鋪，保住祖先嘅聲譽，唔想鏡花堂擺喺個二世祖手上。友邦一定會明白我苦心。爹啊，過繼件事你真係諗清楚啊！唉，你大哥又走得咁快，家陣只係得返你二哥，鏡花堂始終要有人繼承嘅。我真係希望可以揾到一個適合人幫手啊！其實二哥有本事㗎。有本事又點啊？佢唔爭氣，就算聰明一世都冇用啦。都咁大個人，仲咁大情大性，你話要阿爹憂心到幾時啊？二哥今次跌得咁傷，係需要時間復原㗎。佢一諗通咗，就會識得企翻起身㗎啦。怕唔知幾時諗通咋？所以阿爹，你真係諗清楚啊！二哥始終係足家義子，萬一俾佢知道過繼件事，以為阿爹你放棄佢，佢就更加難企翻起身噶啦。仲有啊，阿爹你始終有仔㗎嘛，若然仲要過繼嘅話，俾外邊啲人知道，就會更多閒言閒語睇小二哥。我怕二哥到時意志會更加消沉咋。唔通呢個情字真係有咁大嘅魔力，可以令到呢個人乜都唔理，係咁中個頭埋去。一個又係咁，兩個又係咁，唔通我哋足家男人情路真係咁崎嶇咩？阿爹，風大啦，我哋翻入去啦。二奶奶、二女，大伯、大哥，二叔、二嬸，呢盒碧螺春咧係我特登託朋友喺江蘇嗰邊送過嚟嘅，啲茶又香，而且仲可以燒你解滯添。哇！一級碧螺春靚嘢嚟嘅喎。唔靚嘢，不如咁送俾大伯啊！大哥啊，我幫你揀咗幾個吉日啦，你講個目啊，睇下邊個啱你心水。其實呢個月23啊唔錯嘅，就揀呢日過繼啦，大哥。哦，你想話友邦過繼俾阿姐夫啊？呢招先斬後奏，似乎急進咗啲喎。係咯，咁大件事唔使咁急嘅，慢慢商量啊嘛。揀定都啱㗎啦，學你哋話齋，重要嘅嘢要做足準備功夫啊嘛。大伯嗬？咁件事又真係唔可以咁草率嘅，老爺你話係咪啊？係，其實我都係想阿大伯可以早啲放下心頭大石，開心翻啊嘛。你呢個好意我明白嘅，但係我始終想俾多一次機會有業，等佢重新振作。過繼嘅事，遲啲再講啦。哦，啱嘅，應該俾機會阿有業嘅嗬。啊，大哥啊，既然係咁，不如叫阿友邦執埋啲手尾佢啦，等佢同林為本傾傾，睇下點樣善後啦。哦，唔使啦，阿昌跟開㗎，就有阿昌跟翻。阿昌啊，係，盡快聯絡林為本傾定佢啦。哦，我會㗎啦，爹。啊，林生，老爺飲茶。咁即係點啊？咁即係啲宣傳去唔去？我已經開晒頭，聯絡晒所有嘅記者來賓，而家俾你哋一次翹氣啦。真係唔好意思啊！一句唔好意思就得㗎啦。
我專登騰空大門口當眼處嘅專櫃嚟擺你哋隻有情香水。我咁做已經俾其他牌子投訴，話我過分偏幫你哋。而家你嚟手又冇貨，你叫我中間空咗笪地方，我嚟賣咩？其實我哋鏡花堂仲有其他出名嘅胭脂水粉可以吸引顧客嘅。你認為舊品中仲有噱頭咩？同其他牌子嘅胭脂水粉有咩唔同？我因咩事要俾個咁靚嘅位俾你哋？我知道係我哋唔啱，大家合作要以和為貴，所以我今次專程而嚟咧，想傾下分賬嘅問題，要作出一啲補償。講啊！原本咪講好咗我哋8，你哋2分賬嘅。咁你而家既然冇咗友情香水咯，我哋願意7-3分賬啦。7-3？係啊。唔得。既然你哋可以將啲香水抌晒落海，即係大把錢啦。大把錢冇理由出手咁低。咁啦。6-4啊！係我6，你哋4。嚇！但係我哋俾藥行嘅貨都係91分賬嘅啫喎，我諗你嘅要求我哋冇辦法做到啦。冇辦法即係冇誠意，冇誠意就唔使傾。唔係，我哋唔係咁樣嘅意思㗎。我仲記得㗎，鏡花堂開張嗰日係你哋推我頭先，打算自己上去開專賣店。而家搞唔掂又嚟嬲翻我都算。今次仲想翹起我？唔係，其實應該一件還一件。我哋鏡花堂嘅產品放喺你哋本錢百貨度賣，應該唔會失禮人㗎，而且仲會帶旺人流添。在商言商，應該係互惠互利就真。咩互惠互利？咁你即係話我哋本錢百貨要靠你哋鏡花堂嘅產品先至有生意啦？你唔好誤會，我哋唔係咁樣嘅意思㗎。唔使再講。總之冇6-4分賬嘅，等收律師信啦。等我送下。係，黎先生請。林生，我知道你想揾呢件真品揾咗好耐㗎啦，為咗多謝你個幫忙，我幾經辛苦先託人幫你揾到啫。笑啦。既然係咁我就唔客氣啦。你知我大哥份人㗎啦，一向一板一眼嘅。如果要佢一早同你7-3分賬咧，佢一定唔肯嘅。難得本哥你肯做場好戲，加埋我又落啲嘴頭，佢想唔應承都幾難。就算唔做呢場戲，呢啲窒細嘅資質又點同你爭？係咯，其實我真係唔好明，點解大哥會咁睇得起佢？佢邊有本事孭得起成個鏡花堂？不過話時話，大哥身體真係越嚟越差，做生意要講魄力噶嘛，我好擔心佢撐唔到落去。如果唔係有我呢一房人事無大小咁幫佢啊，佢真係拿手唔成勢。照你咁講，鏡花堂嘅生意以後就靠晒滿田希你咯。一隻手掌啊，點會拍得響啊？都要本哥你多多關照。關照就唔敢講，不過做得生意嘅最緊要就啱傾講，話不投機，半句都嫌多。啱嘅，啱傾啱講，自然合作無間。本哥啊，我仲想麻煩多你一件事，我想你打多個電話啫。阿爹，我計過㗎啦，如果要同林維本6-4分賬，我哋根本就冇得做。佢冇理由咁過分㗎喎，開出咁樣難嘅條件出嚟。係啦。喂，邊位啊？係咪老周啊？維本兄啊？我俾電話你係要同你投訴，你個好女婿態度好惡劣，句句窒頭窒勢，擺明同我過唔去。老周，大家出嚟做生意都係求酬啫，因咩事我要受你女婿氣？唉，佢有咩錯咧？你即管講出嚟，大家好商量㗎嘛。本嚟仲有商量嘅，但因為你個好女婿，搞到我條氣好唔順，以後冇咩好講啦。喂，維本兄，阿爹，點啊？點？問你自己啊？問我？怪唔得傾唔成，原來係呢堆人態度差。你明知有嘢已經錯咗，仲唔識死命，句句同人哋頂撞，你仲衰唔夠咩？唔係啊，爹，我對林生係實話實說㗎噃。
喂啦，大哥，有咩事？林維本發咗封律師信俾我哋，話要告我哋毀約啊！嚇！我仲要嚟講下添，原來係真㗎。我夠以為你今次可以勝人有餘，點知搞出個大頭佛出嚟？唔係啊，爹，實情係林維本獅子開大口啫嘛。佢今次反過嚟咬我哋一口，擺到明想食住我哋冇理由揸頸就命啊嘛，係咪？收聲啊！你個責任係同人哋好啲傾，唔係同人哋嗌交嘅。好啦，依家激嬲人，你接埋嚟書信添，你又點樣收科啊？昌，傾生意唔係咁簡單嘅，無論個客幾唔啱幾唔合理都好，你都要保持一個良好嘅態度，卑躬屈膝冇相干，咁先係叫待客之道啊嘛。我已經對佢好客氣㗎嘛，係得寸進尺啫嘛。你睇下你，話兩句就駁嘴啊，唔怪得之得罪啲客啊。再講啊，就算啲客幾唔啱幾唔着，你都唔可以兜口兜面直斥其非㗎。你唔使同佢多講，佢聽得明啊，就唔會咁闖禍啦。唉，呢班後生真係唔長進，啊！又要我哋呢啲老鬼同佢執拾爛攤子啊！咁早翻嚟嘅？俾人鬧到一面屁，唔翻嚟仲留喺度搏乜嘢？俾一爹鬧幾句啫，咁下次咪做好啲咯。哼，做好啲，一個二個根本就睇我唔起，就算我做到曉飛，就唔使俾人鬧咩？做得好又點會俾人鬧咧？唔好下下推卸責任，咁樣冇進步㗎，知唔知啊？我冇推卸責任，我演得好勤力、好聽話、好俾足心機，根本就合格有餘。你而家因為一個人，搞到我變成唔合格啊！咩人啊？我到而家先至知道，有問題嗰個唔係我啊，最有問題嗰個係你啊！我有咩問題啊？你一定唔知道，你唔係外父嘅親生女咧。你講咩啊？係我親自聽到㗎，我聽到你阿爹同你親生阿媽講㗎。我親生阿媽？咪就賣糖水個紅姐咯！我聽到你阿爹同佢講，你翻嚟搏乜嘢？你貪得無厭。但我聽得最清楚嗰句就係話，我幫你養咗個便宜女好多年啦。三小姐，乜咁好嚟探我啊？嚟嚟，請嚟坐啊！唔使啦。三小姐，係咪有咩事啊？你用稱呼我做三小姐做咩啊？你唔係我親生阿媽嚟嘅咩？你知道咗啦。我仲知道阿爹唔係我親生阿爹，我有權知道真相。唔係嘅，新哥係親生阿爹嚟㗎。我都估到你哋咁講。唔該，你唔好再逼阿爹食死貓啦。唔係你佢親生嘅咧。好，我都想聽下你嘅故仔，但我真係唔明，點解你可以咁狠心，咁多年嚟，但係得你個親生女唔理啊？講啦！其實喺未識你阿爹之前，我已經有丈夫。當年我落嚟香港嗰時，日子真係好艱難。佢仲俾人賣咗豬仔喺金山，唔信傳聞。報警落咗有人話俾我聽，佢死咗添。只為咗生活迫於無奈，我就埋一身去風月樓。喺嗰度，我就識咗你阿爹。佢對我好好，佢仲同我熟身添。你都幾叻，氹得掂阿爹。但係當時我同山哥感情係真㗎，直至到你二哥出世。山哥太太精神出現咗問題，山哥每一日佢喺鋪頭邊做嘢，佢都好辛苦，好想揾人同佢傾下偈。直至到有一日，有朋友帶佢嚟風月樓，我哋就今日相識咗。咁既然你哋感情咁好，點解阿爹唔立你為妾啊？山哥話佢唔想影響太太嘅情緒，諗住遲啲先話俾佢聽。
所以佢外邊買間屋俾我住。但當時我已經陀住你，點不知就喺你出世之前，突然間我丈夫翻咗嚟，原來佢未死，佢外邊仲爭係一大筆債。你冇峰回路轉啊！我知我咁講好難令你相信我，不過你聽我講埋先啦，好唔好啊？我好想幫我丈夫，但我又唔敢將件事實話俾山哥聽，所以迫於無奈，我講咗個大話，我同山哥借咗一筆錢。嗰件事我真係好矛盾，我唔知點算好。一個係同我曾經共患難嘅丈夫，佢對我又有情有義。我俾錢我丈夫嘅時候，突然間俾山哥撞破，佢又咬住話我係呃佢，佢根本唔肯聽我解釋。唔怪之阿爹當初咁反對大哥同大嫂喺埋一齊，係因為佢當年曾經被人呃過，身受其害，所以先唔想大哥步佢後塵。我唔係有心呃佢㗎。你冇心，你就利用阿爹嘅同情心呃完一筆又一筆。我唔係啊，你連親生女都唔要啊！我咁做我係有苦衷。你試諗下，你跟住我，你要有書讀咩？你會有飽飯食咩？更何況你係山哥親生嘅，我只可以留得你喺滿月，你先可以有好日子過咋。你好好聲聲話為我，其實你就唔想要我。唔係啊，我淨係想你有啲好日子過咋。睇我，你貌便如女人樣嘛？你真係佢親生噶。你知仲想用幾耐？咁多年嚟，阿爹對我若即若離，係因為佢覺得我唔係佢親生噶，仲搞到阿爹有戒心，搞到佢同大哥反晒面，一切嘅嘢都係你一手造成噶。你而家仲想翻嚟攞着數，世界上邊咁便宜嘅事？唔係，我只係想見你一面。你唔使講埋啲咁嘅嘢，我唔會俾你呃嘅。明慧，你要我點講你先夠啦？我依一生一世我都唔會信你，我唔會認翻你做阿媽。明慧，明慧。